Hello，大家好啊！係啊，因為之前好多觀眾朋友啦就話唔知點嚟我鋪頭，咁啊，同依家喺地鐵站呢度出嚟咧，同大家講解一下下。嗱，咁呢邊呢個嘅話咧，就華強北嘅 D1 出口，見到啦 ，D1 出口，D1 出口呢度出咗嚟咧，上咗呢個手扶梯之後啦，就喺呢度一路行，就出咗嚟之後，左手邊呢度向前行，見到牛龜咁大個賽格通訊市場啦。然之後見到下邊咧寫住工業大廈，係工業大廈。咁喺呢度入去啦，就係我鋪頭啦。咁如果你話你係坐的嚟啊，或者係打車嚟嘅話咧，就喺呢度呢條路落車，落車完之後都係喺翻嚟呢邊嘅。嗱，工業大廈，咁就喺呢個位行入去啦。一路就向前行啦。嗱，行到嚟呢度，嗱呢度就係玩嘢啦。嗱，咁入嚟之後啊，呢度就我鋪頭啦。遊戲機為主。咁啊，既然就嚟都嚟咗啦，咁啊都同大家去兜個白鴿轉啦。因為咧，平時其實我就好少可會咁樣嚟拍一段片，咁跟住喺戶外咁樣嘅，講真係第一次。所以嘅話咧，都係會有些少緊張嘅。即係你唔好問緊張啲乜嘢，我都唔知。總之就係緊張。係。咁橫掂都係拍，之前大家咪話，成日都唔知話係呢度呢頭啦，有啲乜嘢可以食啊飲啊咁樣，成日都喺鋪頭問，想食啲嘢啦。咁喺我鋪頭行翻出去後門呢度嘅話咧，出咗嚟之後，咁啊呢度有士多啦，可以買水飲啦。咁隔離呢度咧，就會有翻兩間呢啲鋪頭仔。嗱，呢間咧食豬腳飯嘅，咁嗰邊嗰間咧，我宣近少少啦。係啦，嗰邊呢度有一間咧，就係食嗰個湯粉啊或者腸粉啊嗰啲都有。咁啊往呢頭咁樣行過去啦，我發覺呢個有啲似 City Walk 啊，都係有啲似 City Walk。唔知呢種方式大家中唔中意啊？希望你哋可以多啲留言話我知。係過馬路。嗱，咁如果你喺我鋪頭行出嚟呢邊嘅話咧，可以一路向呢度行。如果你話哎呀唔係話特別肚餓，但係又想食少少嘢咧，其實我都幾推薦呢間來回小食嘅。呢個阿叔好好人。佢呢度呢啲彈子雞啊，同埋佢個牛雜咧都 OK 嘅。我平時肚餓，但係又唔會話太餓嘅時候咧，都會經常食佢嘅。佢裏邊呢啲牛雜呢啲係 OK 嘅。咁啊，繼續向前行啦。你話嚟到華強北啦，咁肯定係想試翻啲好少少嘅，即係有翻當地特色少少嘅嘢啦。咁深圳最有特色係咩咧？咁啊豬腳飯㗎啦。咁啊喺我鋪頭出嚟最近嘅一間豬腳飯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寫住龍江豬腳飯呢個咧，就其實就唔算係我心頭好嚟嘅。我比較心頭好嘅咧，就呢間林金興豬腳飯店。嗱，呢一間嘅話咧，佢除咗豬腳飯之外咧，燒臘啊，又或者係豬腳咧，都係整得比較入味，算係比較濃味少少咯，比較好食嘅，好送飯。咁同埋同一間鋪頭嚟嘅，呢度都係林金興，就係賣滷水鵝嘅。呢間滷水鵝其實我覺得唔輸蝕過一啲
比較出名嘅大鋪，因為佢都算係香濃啊、入味啊嗰啲該有嘅，佢都基本上都有㗎啦。OK， 咁啊，繼續同大家行一行，露一露個樣先。係啊，話晒都係我條片嚟㗎嘛。再加上行嘅呢幾步，暫時都未有咩介紹。哦，另外嘅話咧，仲有一間，因為我係中意食呢啲肉類嘅嘢啦，咁睇我身形都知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嘅話咧，呢間滷水鵝都 OK 嘅。嗱，呢一間就真係正宗喺汕頭開過嚟，汕頭嗰邊有分店嘅。佢呢啲滷水鵝嘅話咧，個味道都係屬於比較濃郁嗰種。如果中意食滷水香味重啲嘅咧，呢間係比較推薦嘅。不過又一講一啦，今日真係熱，唔好話熱到謝晒。嗱，咁而家行到嚟出嚟呢度嘅話咧，嚟到呢個路口，呢度嘅話咧，向右手邊轉，呢一條街咧，全部都係食嘢嘅。嗱，咁啊士多就唔講啦，咁啊嗱呢度有沙縣小食啦、螺絲粉啦。你唔好睇佢呢個鐘數好似靜英英冇乜人嘅，但係其實晏啲之後嘅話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都幾多人，分分鐘甚至有可能會排隊。嗱，咁啊特別介紹一下呢一間果汁啦嚇，其實我唔知係咪咁讀。呢一間嘢嘅話咧，佢最主要咧就係食翻一啲潮汕嗰邊嘅一啲果汁，大家唔好以為果汁係榨果汁嗰種咯，佢係食翻一啲咧，譬如話係撈餃子啊。或者係類似呢啲咯，佢嘅話佢啖湯咧係我覺得係呢度附近做類似產品嚟講係比較好味啊！呢度又多一間滷水鵝，但係我都係建議上面嗰兩間，因為呢間我未試過。嗱，你行到呢度記得睇車啊！哦，特別重點介紹一下呢間嘢真係正。如果你話真係好肚餓，想食啲實實在在啲嘅嘢嘅話咧，呢間阿炮紅羊炒飯，現場即炒即兜，嗱可以望一望師傅。嗱，佢呢個炒飯係咁嘅，呢啲嘅話佢係現場即炒啦，有嗰個菜脯炒飯啦，有燉湯啦，呢啲都有。嗱，價錢仲要唔貴添。係啦，呢一間我自己就canteen嚟㗎啦，已經日食夜食。呢間啲炒飯真係現場即炒，炒出嚟好鬼香。重點推介佢哋屋企嗰個菜脯炒飯係真係好 OK 嘅。嗱，咁啊呢度有間泰國嘢，話泰唔泰啦，咁啊泰仔船麵就乜都有啲㗎啦，佢就係食嗰個嗱，類似呢啲嘅泰國船麵，呢間嘢都係大眾點評上面都幾熱門嘅。我自己就食過2次，可能唔係好啱我口味，但係我啲 friend 就話好好味。嗱，牛肉果條，不過呢度咧咁多間鋪頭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共同嘅特點，可能係各位觀眾朋友會覺得比較 care 嘅點啦，就冷氣都係麻麻地嘅。嗱，咁啊，今次就先同大家介紹住咁多先。咁啊，因為華強北附近咧，其實佢食嘢就好多嘅。你話要邊間係重點推介咁，其實因為好多都係因為我長期喺呢邊啦，咁所以就間我都有食過，亦都有自己嘅心頭好。咁口味呢家嘢好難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嘅話咧，到時候大家可以係想食邊一個種類嘅，咁啊可以同我喺條片下邊留言啦，咁我可以去幫你去拍嘅，呢個都唔緊要。好，咁今日就拍住咁多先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種類型嘅視頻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中意都唔緊要，一定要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，你係想睇邊類型，或者想睇我拍啲乜嘢嘅。因為畢竟我經常都喺鋪頭嗰度拍翻鋪頭啲嘢，我相信大家都睇到悶㗎啦已經。除咗電子產品之外，我亦都會加翻少少呢啲華強北周邊一帶嘅飲食嘅鋪頭嘅介紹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有邊間係你想我入去食俾你睇嘅，咁啊都記得留言俾我 ，OK？ 好，咁今日就同大家講咗咁多先，我哋翻去涼冷氣啦，好鬼熱啊！拜拜。